皇帝雞啊、富貴雞啊，點解一個美食係會有咁多名嘅咧？一陣間同你講。會有黑衣雞呢樣嘢。可以食嘅咯，呢啲嘢。係啊，其實我哋集咗個吉日咧，同阿蘇文峰同我一日食飯。我哋都係香港嚟嘅。係。到咗安邦未？呢度寫係安邦。已經係安邦㗎啦。安邦嚟嘅。安邦咯，用嘢。安邦美食嚟㗎啦。佢話佢冇完全冇加其他粉㗎喎，佢用翻魚肉咧釀翻落去㗎喎。喂，但係呢個冬瓜樽咧真係好好食，唔怪之佢話咁潤啦。人生總會跌下坡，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。人生總要奮鬥，幾番風雨繼續走。若是你要擁有，一切靠雙手。呢個胃口真係好難。係啊，真係好難揾啊，大佬。喺馬路隔離嘅。哦，原來佢有兩個窿都入到嚟嘅，呢個窿入到嚟，跟住話俾人聽。嚇，我姐兜咗幾次呢個回旋，兜嚟兜去先入到嚟。冇原來錯。咁大間。係啦喺邊啊，我哋咧今日咧嚟到安班揾美食，好多人就話講，成日同我哋講咩叫黑衣雞啊，叫化雞啊，皇帝雞啊，富貴雞啊，點解一個美食係會有咁多名嘅咧？一陣間同你講。今日蘇文峰過嚟。阿蘇生都過嚟啊，蘇文峰。咁我哋咧而家去睇下叫化雞、黑衣雞係點樣整出嚟嘅？睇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哇，你好啊，師傅。係。你係咪喺呢個爐度焗完咗？呢個係呢個咩？你呢度整完？呢個米嚟嘅，呢個係叮叮嘅。哦，呢個蒸椰子。唔係椰子，冬冬瓜。瓜冬瓜。冬瓜盅啊！我哋有冇叫呢個？呢個要叫喎。我哋未叫過。哇咁啊，黑衣雞喺邊度咧？係嘅，喺呢度。喺呢度，呢邊有。啲全部炭燒喎，你睇佢，炭燒嘅。全部炭燒啊！炭燒㗎。你話炭燒嘅，媽。哦。犀利啊！我哋。嚟。哇！即係其實我想問隻雞係點啊？佢整完之後醃落去啊？係啦，睇。佢而家喺個泥度咁樣整。係啦。哦。嗱，雞就喺呢度，佢攞啲紅土咧咁樣咧揞住落去，你睇佢咧揾啲紅土咁樣全部煨咗落去之後咧，先擺喺個火炭入邊度燒嘅。你一日做幾多隻啊哎呀，就30隻咯。 ？20-30隻。啊。哦，咁樣頭先咁樣整完之後咧，就咁樣擺落去咯喎。係啊。哦，擺落去要擺幾耐到？5個鐘。5個鐘。哦，咁你晨早開始整咯已經。係啦，呢個就都整㗎啦，6點我整㗎啦。哦，咁入邊隻雞裏面擺啲咩咧？啊？入邊隻雞裏面擺啲咩咧？擺藥材咯。藥材嘅，哦，因為咧以前咧，其實咧黑衣雞係點樣嘅咧？以前黑衣雞咧就係真係冇嘢嘅，但係而家咧係啦，冇煲。係啦，就咁揾啲泥土嘅甕住嘅啫，係啦，但係而家咧已經變咗改良咗啦。點解會有黑衣雞呢樣嘢嘅咧？啊？點解會有黑衣雞呢樣嘢？黑衣食㗎咯，呢啲嘢。係啊，呢個黑衣食㗎啦。啊，睇啦冇？咁抹火嘅啦冇？係啊。哇！呢隻係咪呢隻已經做好咗嘅雞嚟嘅？呢個已經好咗嘅，6點就煨㗎啦。我知今朝已經煨㗎。係啦，呢個就嚟啦。哇！哇，好熱喎！呢度唔係簡單㗎喎。係啦，嚟啦。就咁樣擠落去，哦。按落去。哦，咁樣擁住佢。我想問你哋店鋪開咗好多年喺度啊，40幾年咯。 ，40幾年啊？係啦。咁而家呢個食得㗎咯，哇！我攞啊，你唔好跌你。係咧，會唔會跌㗎？攞去邊度？攞上台啊？哇，好重喎，係好錯啊！好重喎，一個有幾多公斤啊？係啦，哇，好犀利喎！呢個車嗰度啊。呢個車邊度？我放落架車度先。咁跟住你不斷將啲火咧就喺度準備下一轉咁啊！嗰啲火係呢個煨緊㗎啦，呢度。呢個煨緊㗎。哦。煨緊嘅。哦，擺喺個車度。擺個車度點？咁跟住點啊？阿老闆你貴姓啊？老闆。阿黃生啊？黃生。哦，你呢度好多年，40幾年先嘛？40幾年咯。哦，你個路口啊，我走咗2個圈我，頭暈咗，我睇唔到嗰個轉上嚟嗰位啊。哦。因為佢話我哋一到咗嘅時候咧，就已經過咗呢個入啦。係啊，點解你會識得做呢個黑衣雞嘅咧？嗰時喺度嚟，我大佬做事嚟嘅，諗過咁樣嘅。哦，你大佬做先嘅。哦，跟住一直做。我見你好勤力，個日都有開門㗎，冇休息星期一嗰啲喎。
你知啊，老闆咧，佢直情咧，佢入邊擺咩材料啦，佢自己全部鑽研過嘅，係咪？以前係冇嘅，係啦。你用藥材嗰啲係咪？有藥材嘅啦。哦，但我頭先見你除咗黑衣雞好出名咧，你仲有頭先個燉椰子啊，冬瓜湯，冬瓜湯嚟㗎，我哋都要 order。仲有咩係出名一定要食嘅？係咯，就好多嘢啦，你可以睇到嗰個 menu 嗰度有啦。你用新嚟定舊嚟嘅咧？侵咪咯，侵嘅。呢個做係等住5、6年咯。咁擺咩泥？擺5、6年啊要。啲泥我等個復開咗㗎，過咗嘅。哦，即係要擺一輪先用得嘅，擺5、6年啊。哦，犀利喎。可以乾淨啲啦。哦。嗰啲咩啊？好啦我哋試下就侵咁樣先可以攞去焗。哇，犀利！喂，其實咧好多功夫喎，一陣間要試下老闆。你好早起身開工啊？先你話6個鐘頭，你幾點鐘起身做4點幾5點咯。 ？4點幾起身做？哇！辛苦啊！好啦，我哋快啲落 order 啦。我哋有啲咩好好食嗰啲漏咗，你都話俾我聽。係啊係啊， OK，記住同我哋唔該晒，唔該講晒。黃生，夜晚啦，今晚啦，今晚8點嚟呢度啊？佢嚟咗馬來西亞咩？嚟咗咯，我點？你到係咪？冇咁早到啦，冇咁早到係咪？佢今晚8點蘇文峰嚟。幾晚啊？哦，如果我哋今晚嚟食，咪撞到佢咯，原來係啦。係喎。我呢朝我哋專登揸咗成1個鐘頭車過嚟食嘅。係啊。頭先兜呢度兜咗2個圈喎，因為個門口啊即係門口 miss 咗個路口，係 miss 咗啦。係啊，係啊，記得㗎啦。呢個新香記。係啊，嗱，其實咧點解叫化雞咧？其實叫化子嘅意思咧，就即係等於乞衣咁嘅意思啦。哦。但係點解又叫皇帝雞咧？一陣間我俾大家睇。記得訂閱、like 同埋分享我哋嘅頻道俾大家啊！有咩出名㗎啦？呢度食係衣雞咯，係衣雞嚟㗎啦冬瓜湯雞一定要啦。啊，冬瓜湯你正話睇到未？係啊係啊個燉冬瓜湯，因為呢幾道菜都係成日有嘅。哦。咁依家有冇得食啊？今日有嘅咧係黑衣雞、燉冬瓜湯、係黑衣糯米飯，係你個豬排魚、羊膠魚、養膠魚養膠魚啊！羊膠魚，係個膠魚皮作骨打咗再溶翻入去嘅。係啦，所以咧點解成日咧吉出嚟咧係一片片㗎？你知我哋個香港名人啊，蘇文峰今日嚟度食喎。今晚8點鐘嚟嘅。點解我哋集咗個吉日咧，同阿蘇文峰同一日食飯？我哋都係香港嚟嘅。係啊，係正話有同我講。有同你講啊。因為你本地人有冇食過黑衣雞呢樣嘢？有另外一間喺呢度，另一間，另外一間。但我見到唔係間成日都有開嘅，你知道冇？啊係啊，唔同嘅。其實原來有啲地方係好遠嘅，你知道冇？啊係啊係啊。係啦，但呢一個算係安邦，算係最近嘅一個。我食嘅係響一個禁崩入邊嘅，響樹樹林都係用炭咁樣。係類似。我見過 KL。有兩個，一個響靠近嗰個怡保附近嘅。係。嗰個好遠喎，靠近怡保附近。啊，嗰陣時去到咯，嗰陣時去到就去食咯。咁我想問下啦，你對上食開嗰幾次，佢入邊係入啲咩肉嘅咧？雞入邊。怡保我去食嗰啲肉頭啲嘢嘛。又係藥材嘅。呢個地方咧比較棘水啲，呢個咪叫安邦。到咗安邦未？呢度寫係安邦。已經係安邦㗎啦。安邦嚟。安邦咯，用嘢。安邦美食嚟㗎啦。安邦係嘛？係啊。你俾個地址大家睇下先啦。冇錯。佢因為好容易揾唔到呢個位置。唔係啲咩油站，油站係一個路口嘅，依家係。唔係，總之喺油站隔離，係啊，油站隔離。記住，過咗油站之後，即刻要轉晒嚟，如果唔係就當晚啦，冇嗰排個招牌睇唔清楚。喂，其實如果你要近啲，唔好揸咁遠車咧，你食到黑衣雞應該係呢一站。係啦。其他嗰啲你要揸成個幾鐘頭或者咩嚟嗰啲。呢間叫做新香記啊。係香記。黑衣雞新。老闆娘都幾好，係啊。頭先佢話佢阿哥做開先嘅，係啊我懷疑呢度住咧，佢哋住呢度。呢間屋係佢住嘅，跟住做嘢佢就喺呢度後邊。湯你要看嗎？可以啦，可以啦。好啊好啊。我哋過開咗隻雞啦，已經。未我哋去睇咗個。先唔好破住。我哋去睇咗個湯先。哇喂，真係烈焰紅唇咁樣喂。嗨。哇！呢個燉湯嘅師媽。係啊。佢哋冬瓜燉湯啊，係咪冬瓜燉湯啊？燉冬瓜湯。入邊係咩料嚟嘅咧？紅棗、杞子、雪耳嚟燉嘅，飲完嘅。哦，靚嘅師媽，好似好補咁喂，啊！我哋好耐冇飲呢種啦，好潤啊，好潤啊，好潤嘅。一個夠唔夠啊？喂，一個咁多人夠唔夠啊？一個夠啊？夠㗎啦，夠㗎啦。好香喎，好香喎！其實你一次過唔可以燉咁多個喎，你都係得燉5個啫喎。5個，仲有個爐，可以仲可以打不得㗎。哦，係咪一般嚟講要訂嘅呢個？都要訂嘅，因為訂燉湯就可以燉6個鐘。哇！我等咗6個鐘，個黑衣雞就5個鐘，我都係6個鐘啊。都6個鐘。哇！所以大家嚟嘅時候一定要訂咗先嚟啊！係啊，係啊。哇！我開俾大家睇下。小心啊！哇！真係好，真係好潤喎！真係要自食其力。
要食嗰隻就攞嗰隻。好重啊！哇！好咁咪自己樣㗎，開添啊！自己幫佢㗎。係啊，阿隻過試下先嘛。嚟，我幫你，我教你先，好。咁樣啊，咁樣啊哦，OK，哦，咁樣誒打散打側佢先。打側佢係，唔可以太大力，哦，冇得大力，打一打爛隻雞。啊，啱，哦，哦，喂水幫佢好咗嚟啫，開咗咯，哦開咗。最大力啲哦，佢好香喎！ ，break 嗰個嚟，哎呀，啊，跟住呢邊又要㗎嘛？ OK，你啊有時啊，多少少，and then 推，哦，多少之後推。啊，因為唔可以太大力，因為你一下太大力係咪？你會 smash 到個豬筋，隻雞都爛埋喎係啊，隻雞都爛埋。咁樣，好香喎！你煲好咗隻雞，哦，好香咩味啊？藥材雞味。藥材OK，雞，呢味好似煨番薯嗰個味嘅，薯啊，呢番薯正啊，正咯。 traditional way，係啊，誒，入邊有個膠袋，哦，所以你冇同我講聞到個膠袋味嘅，因為呢個膠袋係 Japanese import from Japan 嘅，哦，因為係 for high heat use 嘅，哦，即係咁都唔會用嘅。啊，哦，好熱我聞到好香嘅嘢食未啊？老闆娘睇隻手啊 OK， ！thank you，thank you。好多汁好多汁喺入邊我哋一定要送飯喎，咁靚。熱啦，跟住阿師媽你得唔得㗎？師媽有做朋友知道嘅，OK，你咁樣倒出嚟，小心啊，哦，咁樣咁樣倒出嚟嘅你咁樣，小心，咁樣，拉住倒，哦，哦，啊，哦，好，跟住你攤再開佢啦。嚟多一次。哇，好香喎，再真係。嚟多一次，倒出嚟，你咁樣倒出嚟，哦，好有技巧喎！你要扇佢落去嘅喎。係啊，哇，好香啊！喂，唔得要打飯啊，一人一個飯啊，呢個好靚嘅呢個。呢個係糯米飯，哦，糯米飯可以可以。個糯米飯係咁樣焗㗎？糯米飯都係咁樣焗嘅，哦。不過因為我訂豉油，哦，你冇訂，我哋係蒸熟俾你，哦，你都係咁樣煨嘅，即係都係咁擺個煨嘅。係，好多特色嘢食喎呢度。係咯。哇！真係好彩啫喎。相逢恨晚啊！呢個咩嚟嘅？佢用呢個係公椒葉咩啊，公椒葉嚟嘅。我哋用公椒葉哦，哇！好靚呢啊，OK，點啊？嚟，個。哇！靚啊！呢個我哋快啲食啦！哎，好正幫手喎。攞佢啦喂。好啦， thank you，thank you。哇，好香喎。好香呢個。呢條係嗰個羊膠魚啊，羊膠魚。羊膠魚，哦，嚟嚟嚟嚟。佢係面好似羊豆腐咁樣。係啊，係啊，我有養到㗎。你睇下，即係羊豆腐咁樣養。佢成條咧好似釀豆腐咁樣㗎。哦，佢唔係就咁煎㗎，係羊膠魚嚟㗎。佢挖空咗再放翻落去。奇怪喎，佢連嗰條個皮都冇爛到喎。係。啊，吳生今次值得啊，同你講。呢間有包保你香港食唔到。呢個係 original 嘅魚肉，冇粉嘅。冇粉嘅。冇粉嘅，哦佢係 pure 嘅 fish cake，佢好似 fish cake 咁樣做，因為我哋 blend 咗再繽紛嘅。你哋做嗰啲全部啲功夫嘢嚟喎，發哥。全部係功夫嘢，第一個 that's why 呢條魚係叫功夫魚。哦，好有心機嘅。 Japanese 嘅客仔講，this is a 功夫 fish。I can't do it as well。哦，我唔得，我忍唔住食啦。喂，我哋試下先，嚟 thank you，thank you。唔該唔該。嚟，喂，呢餐嘢真係好，靚喎，真你係。快啲食啦！我要食啊，快啲。同埋咧，阿老闆咧同個老闆娘真係非常之熱情啊，真係。嗱，我首佢好有心介紹俾我哋聽。好有客啊，係好有客。嗱，睇住嚟，我要解開呢一個乞兒雞，咁呢個乞兒雞入邊係點入邊有咩乾坤嘅咧？嗱，就係咧好多藥材，哦，仲有個紅爪雞腳咁樣啊！佢將隻雞腳攝翻入去。好靚好靚，好香嘅藥材味喎，好香啊！你咁遠都聞到啊？喂，香港好似冇呢啲乞兒雞食啊！照我印象之中，我記得有冇咧？冇咩？冇啦，香港冇呢香港啊？你翻大陸嘅有，大陸我相信有，香港就未必有。哦，香港冇啊？哦，好少咯。有冇啊？叫化雞我冇聽過喎。香港我哋唔係食晒嘅。因為黑雞我喺我哋馬來西亞紅都係因為香港港產片大紅嗰個名。係啊。啊，好似嗰個咩啊？嗰個尤其是嗰個
咩啊？洪七公啊？洪七公嗰啊因為嗰個係丐幫幫主嗰隻《射雕英雄傳》嗰度係尤其是嗰阿個黃蓉啊嘛，整乞衣雞俾洪七公食啊嘛，佢教武功啊，教阿公整武功啊嘛。但係其實咧，乞衣雞係京菜嚟嘅喎，佢係咧江蘇嗰邊一帶傳落嚟㗎，係啦，所以咧我哋真係要試下啦。哦，佢真係入晒味喎，嗰啲藥材咧係入晒落隻雞度，但係咧佢係好滑嘅喎個雞肉，唔會鞋，完全唔會鞋，係非常之好入味嘅。可能我哋慢慢焗。係啊，佢焗到5到6個鐘頭。5個鐘頭啊，整咗。係啊，係啊，啲藥材未入得去。入晒去咯。哇，正！哇，幾正！呢個靚啊呢個。同埋你食落去嘅時候好滑啊嗰條雞。我試下先。係啊。好粗粗。喂，個糯米飯都靚喎。糯米飯靚。佢糯米飯靚好入味。喂，點解冇人夾雞俾我㗎？你係咪咁對我？你夾雞俾佢，好香啊真係。好咗。好香。喂，呢間嘢 OK 喎。我加雞咁耐都食得嚟食。好犀利啊！但我而家終於明白啦，點解佢咧有啲人話叫皇帝雞啊、富貴雞？其實因為咧，當年咧有一個乞衣，咁佢咧就喺即係好肚餓嘛，咁咧佢就喺街嗰度咧見到一隻母雞行經過咁樣喎，跟住就捉咗佢啦，咁諗住煮佢嚟食啊，本來諗住 BBQ 啊燒佢嚟食，但係後來咧佢又發覺，如果我咁樣燒嘅時候咧，就會燶晒咯喎個皮。咁後來咧佢咧就點咧？佢見到咧對面有個嗰啲田啦，佢就攞咗一啲泥，咁樣咧就將隻雞燶住佢，跟住咧就攞嗰啲柴火去燒，燒完佢之後咧就好香啦。咁當其時咧嗰笪地方咧其實咧就係喺浙江江蘇一帶嘅。咁嗰陣時咧就係由嗰陣時流傳落嚟就係叫乞衣雞，乞衣雞。但係你點解叫皇帝雞咧？係因為當其時個乞衣就咧啱啱撞到咧未出巡嗰個叫做乾隆王，又會咁啱嘅。係啦，就咁啱啦。咁啱得咁巧。乾隆王咧就啱啱同嗰個侍從咧失散咗，咁咧就係流落坊間嘅時候咧，見到個乞衣喎。咁乞衣咧見到佢咁慘，佢都咁似乞衣啊，我就俾我個乞衣雞去食啦。咁食完之後咧，乾隆就話：點解咁好食嘅一樣嘢？可能當其時阿乾隆好痛喎。跟住佢話咧呢個叫咩名啊？跟住當其時個嗰個乞衣咧就望佢，哇！佢身光頸靚嘅喎，咁啊穿金戴銀喎，肯定係即係非富則貴啦。跟住佢就即係好怕醜同人哋講話我俾乞衣雞你食啊，佢就冇咁講，佢就話：呢個叫做富貴雞啊咁樣。咁所以咧，後來咧乾隆翻到去自己嘅寢宮嘅時候咧，就好掛住呢隻雞。咁所以咧自此之後咧，啲人咧就會同呢隻即係封咗呢個名，呢隻雞叫皇帝雞或者叫做富貴雞嘅。你翻到寢宮唔係掛住飛奔掛隻雞啊？係啊，掛住隻雞。我隻估佢唔到。咁你個碗得唔得？都靚喎。 OK 喎，好靚喎，好靚喎喺度。真係將啲魚入邊嗰啲骨啊，全部嘢攞晒起嚟之後，再揚翻去。你試下啦，得唔得？我估你未食過呢個。個湯好正啊！嗰隻啊，聽講就比較香啊。好香啊！佢話佢冇完全冇加其他粉嘅喎，佢用翻魚肉咧釀翻落去嘅喎。喂，但係呢個冬瓜樽咧真係好好食，唔怪之佢話咁潤啦。喂，個冬瓜中個中可唔可以食埋啊？其實可以㗎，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個肉。你知唔知啊？佢因為佢又擺雪耳啊，又擺好潤喎呢個湯。好潤啊！你睇下幾大塊雪耳。係咯，好靚。係咯。好飲喎呢個湯。喂，好耐冇飲過咁潤嘅湯啊！買咗個炸魚蛋咁樣。呢間嘢我覺得我帶朋友嚟翻。 O K 喎。呢個 OK 呢間嘢。點啊？知唔知炸生蠔啊？係咯。我以為炸生蠔，原來咧，酥炸生蠔咁啊！原來係炸豆腐嚟嘅喎。哇！你新鮮炸起嘅喎。新鮮炸起啊！咁得意嘅，阿哥攞炸豆腐啊！哇！唔怪之得咧，真係全部手工嘢嚟嘅喎。佢連豆腐都要咁樣炸喎。好熱啊！好熱啊！小心啊！不過正啊，咬落去好腍。即係佢要試下呢個魚啊！點解未試過魚咧？係咪？未試過魚啊！嗰啲魚好正，係咪佢嗰啲杜母骨啊？係喎，真係好靚啊！佢塞翻落去咧，啱啱個皮咧咁樣咧，完整一條魚出翻嚟。哇！真係好食喎喂！原來冇加粉嘅魚嘅魚蛋係咁實嘅嗬。係咯。起碼呢個太好送飯嘅關係咧。所以我哋嗌咗白飯啊！如果糯米飯都唔夠。係。你知唔知我頭先咧，我食落去嗰個豆腐咧，佢似咩啊？佢好似炸鮮奶一樣。
咬落係好似炸鮮奶，所以你大家可以試下。其實你知唔知頭先我喺入邊咧，我好講，哎呀好大陣煨番薯嘅味啊！真係好想咧叫我攞個番薯煨一煨。係咯，我都聞到煨番薯。係啊，阿老闆娘泥咧，係啦，阿老闆娘話咧呢一個泥咧走去煨番薯係非常正，佢湯就好入喎。嗰就又好潤啊！嗯，因為咧擺晒杞子啊，即係藥材湯咁樣，又擺雪耳啊咁樣。呢幾個都係名菜。係啦。繼續其實我哋今日咧幾 lucky 喎，我哋咧都冇訂到咧，阿老闆娘都幫我哋咧預備呢啲名菜幫我哋食。其實可能知道嚟拍攝喎。係。咁我哋佢哋白走一趟㗎嘛。係啊。咁佢褪咗我哋先可能。我一到食飯時間咧，個個拍晒過嚟食你睇。今日係平日嘅 lunch time 都咁多食。我估唔到啊，真係。所以你大家食真係記得要訂位。一定要訂位，而且要早啲到啊！好似開12點啦，12都嚟到啊，啱啱好啊！點解呢間餐廳食嘅味道係同普通餐廳係唔同？一流，真係呢度一流。好似雙或者特色菜呢個。係啦，真係特色飯。而且咧，你見到咧，佢每一樣菜咧，佢都落好多功夫落去喎，而唔係話我包完佢蒸咗就算啦，唔係咁樣喎。豆腐又係咁。飯都係咁樣。係啦。晒啦。個魚又係咁。個糯米飯好食喎，好食喎。真係非常我啲值得嚟。碟菜都要整幾個鐘。真係啊！好味啊！係啊，嗱魚啊、豆腐嗰啲全部都要3-4個鐘頭嘅喎。呢個湯我哋5-6個鐘，嗰隻雞又係5-6個鐘喎。咁你話要幾多個鐘頭先做到呢一餐飯俾你咧？你知唔知啊？平時你煮嘢食嗰啲餐廳咧，咪炒住咗咪炒15分鐘俾你？大佬，我呢個嘢5個鐘頭，呢個嘢5個鐘頭。係啊。你而家每一味餸呢個分分鐘都2-3個鐘頭喎，大佬。係啊，要啊。條魚又話係功夫嘢喎。係啦。你而家每一碟餸啊，起碼幾個鐘頭一碟嘅嚟啲餸嚟嘅喎。所以咪要嚟到馬來西亞先食得到咯。喺香港，你又試講呢啲係咪？因為你入唔到境啊。 10分鐘咋，佢嫌耐啦。啊，係啊，幾碟一齊炒啊！點解我覺得香港冇呢個嘢咧？因為香港第一冇呢個地方會同你整呢啲火爐。就算佢同你整呢種嘢，佢都唔會揾個炭佬同你整先啦。第一樣嘢。係。第二樣嘢啊，佢咁樣幾個鐘頭好啊，吳生話收齋。你幾錢啊？係咯。真係唔係？佢做咗幾個好高級餐廳咯，跟住變咗係。每個鐘頭計你㗎嘛。冇錯，所以我哋一陣間咧就要睇下究竟佢用咗咁多個鐘頭，收我幾多錢咧？呢個我都唔知，其實我哋叫咗咁耐都冇問佢幾錢。咪呢度好興㗎，唔寫餐牌價錢㗎。有啲地方係嗰陣時佢係啊。頭先我嗌嘅時候，其實我睇唔到價錢。喂，但係你嚟到一定食㗎嘛？你都冇得理佢㗎嘛？收幾多？真係好食啊！喂，知咪知嘛？買單幾錢啊？估唔到，真係真心。夠錢俾你咩？我真心估唔到，即係呢啲咁手工嘅煮法啦，就個 prepare 要需要咁長時間嘅。就算好食嗱，真心好食啊！呢話。真心好食。好食啊！阿老闆娘唔係阿老佢唔係闆。免費啊嘛？睇阿老你有闆女，老闆女同阿老闆都非常之熱情。阿老闆女仲話講：哎呀，好唔好食啊？夠唔夠食啊？咁樣啊。你哋好意思咁好食嘅嘢，你留一嚿喺度咩？係啊。不過我估唔到，咁其實咧，我哋有5個人啦，我哋食咗200幾溝㗎。咁個隊喎。係啊，真係抵啊！ 200幾200頭200尾都食。 220，你知唔知點解？嗱，呢呢一個雞60溝。呢個60包。呢個60溝，呢個燉呢個冬瓜盅50溝，咁個魚需要咧將拆晒骨，再塞翻啲肉落去咧，都係50溝嘅。咁個豆腐就10溝，咁啊其就冇啦。喂，我哋俾阿雙玩個遊戲，係如果佢估唔中就叫佢請啊！你講呢餐飯係幾錢？哎呀，頭先真係最多俾政府10%。喂，好好啦，係咪？唔使你話咪先。幾多話？150，150你好意思講咩？150，喂唔得，你話好唔好意思講150先啊？跟住你話1、2、3、4、5樣嘢喎，5樣嘢即係30蚊一個。冇啊，冇貴又冇貴。冇咁貴添啊！你仲話？唔知啊，食雞喎。唔知我發唔掛。 220。 220。其實隻雞60蚊都唔過係咪？好食。係差唔多咗，大家。係咁樣少。而家你馬來西亞人嚟講，覺得貴唔貴啊？偏貴，偏貴啊！偏貴。好嗱，如果呢個你覺得你應該覺得唔貴㗎啦。當然啦，香港啲味嘢我哋有5個人食啊，係啦，5個人食但係馬來西亞人會覺得貴喎，同你講。會嘅。冇理由㗎，你5個人換到為咗40零蚊，40幾蚊，喂，講得難聽啲啊！碟頭飯都要啦。碟頭飯，嗌杯嘢都係咯。都要廿幾三蚊。唔係，我覺得合理啦，我覺得合理。可以合理唔係因為味道，佢嘅味道同埋佢嘅嗰個煮法啊，嗰啲嘢係合理啦。係，不過如果你講一餐叫我哋飯嘅話，of course 你咁樣記。同埋佢都坐得舒服嘛，講真，你坐咁耐又唔會曬啊，都有力量啊。特別啊，好係。係好啦，係啦。推介啲粉絲下次嚟食餃子。非常好啊！呢一個叫做新香記嘅黑耳雞。
大家好啊！吳生咧又嚟到吉隆坡揾我哋咯喎。吳生你今次留幾多日啊？幾日啦？幾日啊？嗯。哦，你嚟做咩咧？帶啲朋友嚟玩啫嘛。哦，又係 investigate 下我哋吉隆坡馬來西亞有啲咩好嘢。咁啊，吳生帶咗啲咩好嘢俾我哋咧？咁咧就係帶咗冬蟲夏草同埋苦乳枝嘅。係啦，咁樣咧，我哋而家咧有一個優惠喎。阿吳生有咩優惠俾我哋啊？呢個冬蟲草同埋苦乳枝咧，係滿3盒嘅咧，係就送師媽呢一個係啦太陽擋。汽車太陽擋靚唔靚啊？汽車太陽擋係啊，好啱喎！我哋馬來西亞咧好多人揸車，所以好啱用嘅。咁所以咧，你可以侵 total 3盒又得，或者係淨係冬蟲夏草3盒。苦乳枝3盒都可以嘅，咁所以咧，大家咧就可以咧同我哋咧呢一個電話號碼嗰度咧落個 order 噶啦。好啦，咁呢一個牛漿枝，咁點解我哋唔做牛漿枝嘅 package 咧？係因為咧我哋嘅貨源非常短缺嘅，咁啊商話咧要去到差唔多月尾先會有貨，所以到時咧有貨嘅時候先同大家做 package 啦。好啦，拜拜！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 啊！